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咧，我想教大家整個紫薯南瓜餅。咁我而家嚟揀南瓜啦。南瓜要揀個老嘅。咁點為之老咧？我哋注意睇下，除非外邊好青綠之外咧，仲有一笪地方好特別嘅，就係黃色。呢個黃色越黃咧，代表越老嘅。咁咧我哋睇下另外一個。我哋對比下。依個咧，嗰笪黃色都好淺或者冇乜色嘅。呢個咧就係代表嫩啲噶啦。咁而家我哋揀紫番薯啦。呢啲紫番薯咧同普通番薯有啲唔同啊。紫番薯好容易壞，壞咧就有啲臭蟲香味，所以我哋咧要捏下佢係咪結實，仲要最緊要咧聞一聞佢。如果有臭蟲香味咧，代表有啲細菌喺度蛀實，就比較壞嘅番薯嚟嘅。咁呢個好㗎嚇。而家都係介紹材料。咁咧，呢個南瓜又叫做媽媽瓜，呢啲係細南瓜。以前咧係叫日本南瓜。咁咧，呢啲係紫番薯，未批皮之前係咁嘅，批咗皮就係咁嘅，係紫色嘅。咁粉咧有3種，呢種係粘米粉，呢種糯米粉，呢種係澄麵。咁糖咧有2份噃，一份俾皮用嘅，一份俾餡用嘅。油一樣，又有2份，一係個皮，一個咧俾餡。呢個蜂蜜餡，蜂蜜餡有個板栗嘅餡。咁呢啲係細紅棗，咁呢啲有啲烘焙紙啊，就咁多材料啫。我哋切紫番薯啊，咁刨咗皮啦，啲紫番薯以後咧，我就切片。切片咧，啲片薄啲比較好啲，咁容易蒸得腍，容易蒸得快啲。咁咧，我哋就要攤薄啲，就唔好堆埋一堆啊，咁樣咧就快熟啲。咁咧，我哋如果切完以後咧，梗係咧去蒸啦。蒸幾耐咧？大概都蒸15分鐘左右。我哋吉下佢腍咗就得噶啦。水滾，咁蒸15-16分鐘，夠鐘啦。咁我哋拎出嚟啦。拎出嚟咧，我哋首先你要把啲多餘嘅水分去咗佢，唔係我啲餡咧就好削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咧就把佢轉落個大盤度，大啲嘅兜度啊。咁我哋可以泥爛佢。泥爛嘅方式咧有2種啊。我哋可以用匙羹嚟泥都得嘅，因為都好易泥啫，腍咗啊。咁亦都可以用啲工具喎，用呢個工具咧更快啦。壓幾下，我哋差唔多用晒爛晒噶啦。咁我哋記得趁熱咧，把啲糖倒入去啊。我啲糖我硬咗變硬。咁要趁熱啊，咁啊容易同啲嘢溶埋一堆噶啦。咁我哋攪勻佢啊，咁又倒少少油落去啊，咁又把佢攪勻佢。咁咧呢啲要放啲板栗餡落去，呢啲即係栗子餡啊。栗子餡咧落去又要撩勻佢啊！放咗栗子餡落去咧，佢又比較結啲嘅，但係仲係比較削啊！所以我哋一定要擠落雪櫃裏邊，要冰過佢，起碼冰1個鐘頭以上。冰幾耐都得，最好1個鐘頭以上。啲餡咧就冰咗1個鐘頭喎，我哋拎出嚟分咗佢啊，分咗佢咧最好就用把秤嚟稱下比較好啲，一個大概係22克到23克左右。咁我哋咧分咗以後就搓完佢啊，稱一稱佢比較準確啲，比較即係勻循啲咁解。咁搓完佢就好用啲嘅，咁排喺碟上邊啊。一隻分，我哋大概做12個啊！呢啲餡可以做12個，排好啦。我哋仲係拎翻冰櫃裏邊冰緊佢，咁樣等佢硬啲就好用啦啲餡。我哋切南瓜啦，咁南瓜咧我就把大件切成中件先啊，咁至好批皮嘅。批皮咧就唔使批咁乾淨啊，啲南瓜皮都可以食啊。呢種南瓜皮咧係非常之薄嘅，咁咧我哋去得7-8啦，咁就得噶啦嚇。如果批得好乾淨咧，就嘥好多時間啊！咁啊冇必要嘅，搞成得啦。咁去晒皮啦嘛，咁我哋就開始切片啦。切片咧就係要切薄片，咁薄咩容易腍啊嘛。咁我切滿晒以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拎去蒸啦。咁啊要撥平啲，就唔好堆得太厚啊。有啲地方太厚咧又難腍啲嘅，撥平佢好嘅。
咁咧去蒸，要蒸幾耐咧？大概要蒸16分鐘左右。我哋揾筷子吉下佢腍就得噶啦。啲南瓜蒸完啦，蒸完以後咧，我哋要倒啲水出嚟啊！有幾多水要倒幾多水，有啲水多咧，我哋要落多啲粉嘅，啲粉就唔準噶啦，所以咧啲水要俾出嚟。咁而家我倒落個大啲嘅兜裏邊去，咁啊我就容易操作啲。咁我哋咧嗱啲糖，趁熱嘅時候咧放啲糖落去，啲糖俾我變咗硬擠得耐。咁我哋趁熱倒落去係冇問題嘅。咁啲糖容易用啲。咁呢啲油咧又喺呢個時間倒埋落去，咁一齊把啲南瓜咧壓成泥啊，壓爛晒佢。咁揾匙羹壓係冇問題嘅，因為比較腍。啊，如果咧有其他工具，梗係更好啦，係咪？如果嗱，好似我哋使用呢個工具啊，咁專門俾人壓啲蓉嚟用嘅工具啊，呢個專門嘅工具嚟。咁壓得10下8下，佢差唔多就得啦。咁我哋攪勻佢，整完南瓜泥以後咧，我哋馬上擺3種粉咧，把佢混合喺一起，咁佢變成一種混合粉，就係糯米粉、粘米粉同埋澄麵，把它倒喺一起，攪勻佢，咁咧變成混合粉，咁就好用啲啦。咁我哋咧就倒落啲南瓜泥度啦。咁要趁熱啊，所以呢個動作要快啲。等啲南瓜泥仲好熱嘅狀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放粉落去，放啲混合粉。咁咧分幾次嚟放啊？放完3到4次啊，分3、4次嚟放。放咗一啲咧，就攪勻佢，又再放一啲。再攪勻佢嚇，咁攪勻嘅方法咧就係攪動、壓下佢、攪下佢、壓下佢，咁就得啦。咁不斷係咁做，咁咧就加3到4次，咁咧就會完成啦。咁搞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就唔好用匙羹嚟攪啦嘛，要用手啦嘛，要用手就好搞啲啦。咁手咧就按壓啊。按到咁上下咧，呢個盤咧都唔好做啦，我就倒落個板度啊，倒個案板度嚟按壓。咁我就分3步，首先用匙羹嚟攪，第二個用手嚟撳下佢，第3個咧我哋倒落個案板度，最後尾喺個案板度去完成。咁我就兩隻手咁向下壓，啊，又搓又壓，又搓又壓，咁把佢搞到佢變成一個好順滑嘅麵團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咧就你睇，我哋一滴水都冇落過嘅，就靠南瓜本身嘅水分同埋啲粉混合。我呢個配方係比較好嘅，變成一個好順滑嘅麵團。我哋就要注意噃，如果我哋每種南瓜含水量唔一樣，如果發現我哋啲麵團太軟個頭咧，我哋只會要加少少糯米粉嚟填補佢，嚟調整佢啊。而家我哋唔使加下，啱啱好，好正。嗱，呢啲好軟滑啊！我哋搓成個圓柱狀，咁我哋整12個，咁點整法咧？我哋首先把佢擺個麵團變成3等份先，一開為3，咁稱下佢先，哦啱，咁隻眼都係幾使得啊，用眼嚟判斷都可以 ，OK。咁我哋咧就把佢就搓成個圓柱狀，咁圓柱狀就好搞啲嚇。咁而家點樣分法咧？咁我哋就分成4嚿就好易分啦，一分為2，再一分為2，咁就變成4等份啦。呢次就唔使稱啦，隻眼我哋相信我哋嘅眼睛啊，所以一定要搓圓柱狀咧，就容易分啲。如果唔規則嘅形狀咧，就好難分嘅。嗱，我哋切成12等份啦，咁啊以後咧就繼續搓圓撳扁，就做呢個動作啊，搓圓撳扁。咁一陣咧就整包皮就容易整好多噶啦。嗱，而家我就開始包啲包咯噃。咁啊點包法咧？就我哋首先捏個皮先，捏成個窩形。咁呢個窩形係咁樣嘅，要中間厚旁邊薄啊。咁變成窩窩地，好似個碗咁樣就得啦。咁啊擠個餡落去，咁啊擠喺個虎口度噃。我哋揾隻手指咁啊慢慢向中間去收窄佢，咁啊收埋個口啦。咁啊口咧，我哋再整密啲。咁我哋記得個口咧就向下嘅，收咗個口向下，再整圓些少。
咁我哋壓咗烘焙紙喺下邊，咁就得啦。咁我哋再嚟睇下，咁咧呢一個啱嗰啲嘢，咁咧就係整成個窩形，個窩形咧就有咁腰，就係要中間厚，旁邊薄啊，咁要窩窩地，咁就好飽啲。咁咧我哋記得放粒餡喺裏邊咧，我哋擠喺個虎口裏邊，咁慢慢夾下嚟收窄佢，收下咁就收埋個口啦。咁我哋記得喎，整實咗個口以後咧，個口要向下。咁仲要整翻圓些少佢啊，做咗造型佢好容易操作嘅，好軟熟嘅。咁我哋咧仲要再搓一次圓，要搓高啲，嗱向上提升一下佢。因為我哋蒸完個包咧就會矮啲嘅，就會扁啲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咧整高少少啊，搓下搓高啲咁多就比較好啲。咁咧我哋要壓幾條線條，因為我哋南瓜係有幾條線嘅，實際上嘅南瓜，所以我哋都要整個似模似樣啊。咁壓幾多條線咧？我覺得壓6條就夠啦啊！你睇啊，第一條咧對角線啦，咁以後咧就分大細邊啊，咁共成咧就6條線，咁咧就係唔深唔淺啊，唔好太深啊，太深就露餡啊，太淺咧就唔呈現啊，你慢慢去摸索啊，咁咧我覺得咧咁上啊。有條界線就好睇好多啊！咁整完以後咧，我哋上邊咧就梗係要壓呢個紅棗上去啦，係嘛？要輕輕撳一下，撳咗個紅棗上去，咁就似咗個南瓜仔啊 ！OK， 咁啊似模似樣。咁你睇未蒸之前係咁樣嘅。咁我拎去蒸喎，咁啊水滾拎去蒸啊，蒸幾耐咧？大概蒸12分鐘左右就得啦。呢個南瓜，除非你好大個啊！而家我哋呢個咧12分鐘就 OK 嘅啦，因為啲皮又熟咗嘅，啲餡又熟咗嘅，係好易蒸啊！咁我哋呢個工具咧就係整咗12個，所以我嘅設計咧就按照12個。如果你多咧，你要分2次啦，係咪？蒸啦喎，蒸12分鐘以後咧就開蓋啦嚇。開蓋咧，我哋就係仲係熱嗰頭，仲係即係削身嗰頭，我哋要等5分鐘。嗱，我哋咧有4個溫馨提示啊。第一個咧，南瓜同埋紫薯咧，我哋蒸完之後咧，要把多餘嘅水分咧要倒去咗。第二個咧就各種南瓜，因為佢含水量唔同啊，所以或者有出入。所以你發現個麵團啊，如果有啲軟咧，你就可以加少少糯米粉去調整下佢。如果啱啱好咧，就唔需要加粉啦。第三個咧，嗰啲紫薯餡啊，我哋完成以後咧，一定要放喺雪櫃裏邊保存，使到佢變硬至好用嘅。第四個咧，我哋啲南瓜泥啊，我哋要趁熱嘅時候咧就倒入混合粉，如果凍咧倒入粉落去咧就冇咁好嘅。呢個紫薯南瓜包就做完啦，非常好睇又好食，希望大家嚟嘗試下。希望你哋咧有咩嘢咧可以留言俾我，我會答覆你哋嘅。希望你嘅訂閱同埋關注我其他視頻，再見。